DSE 英文 reading 嘅 Part A， 其實佢哋嘅問題咧同個篇文嘅關係嚟嚟去去都係得嗰4個種類嘅關係。第一個種類同一個字，相信唔需要多講啦，就係篇文同個題目用緊同一個字。第二類係同義詞，咩意思啊？即係講緊唔同嘅字，講緊同一個嘅意思。例如 common、prevalence、ubiquitous 呢3個字都係 reading 裏邊嘅熱門嘅會問嘅同義詞。第三類係同義句，即係講緊唔同嘅句式。你係要去問題嘅時候，你係要答翻出嚟。例如就好似以下呢個例子啦，佢係用緊篇文係用緊反問句，但係你寫翻填充就要寫翻陳述句出嚟。第四類最後一類啦，係相反嘅意思，就好似2017年會問嘅ill-informed 同埋 well-informed， 其實佢哋咪就係相反詞咯。明唔明？明嘅話，快啲 share 俾你身邊reading 需要進步嘅同學啦。我係邊個？我係 ET 喎。你嘅 English teacher 嚟緊，我嘅講座裏邊4場講座會繼續去示範更加多 reading 嘅神技，包保大家學完呢啲神技之後，啲 grade 起碼升翻2級先啦。